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好好嘅健康嘅大飯系列豆腐醬沙律。呢一個咧絕對咧係好適合晏晝食㗎，因為咧好健康，亦都好輕盈嘅。OK， 即刻開始做啦！其實呢個豆腐醬沙律咧，除咗可以譬如話帶飯之外咧，亦都咧可以咧當係平時屋企咧一個半碟嘅小食都得㗎。即係譬如話呢一個係冷盤啦，跟住有啲熱菜啦之類咁樣，平時呀都 OK 嘅。咁至於沙律入邊嗰個餡咧，即係嗰啲蔬菜啦，咁其實 up to 你嘅啫。我咧就建議咧大家今次咧跟一跟我呢個食譜，試下用蝦啦，同埋呢一個西蘭花嘅呢兩樣嘢咧，都係非常之健康，亦都咧飽肚啦，亦都幾好吔添㗎。Alright， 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要做啲咩咧？煲滾一個熱水先 ，OK， 然後咧我哋要揾冰，再一啲凍滾水，即係煲滾咗變咗室溫嘅水 ，OK， 因為咧絕對唔可以用水喉水㗎吓。Alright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煲滾咗一撐水，有鹽㗎啦。第一時間咧，我哋就放一啲西蘭花落去先。咁今次咧我就買咗一啲西蘭花苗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佢比起一般嘅西蘭花咧係會幼身啲嘅。咁所以咧灼嘅時間亦都唔需要太耐嘅噃。咁我哋大概咧即係灼佢45秒到啦，咁啊已經係 ready 㗎啦。當然，亦都有人會問我：咦，使唔使洗㗎啲西蘭花？梗係要啦！如果你想安全啲嘅話咧，最好咧呢啲西蘭花咧洗完之後再用鹽水浸一浸佢，就會更加好啦。OK， 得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旋即就將佢放落嗰個冰水度。好啦，將佢咧一定要浸咗落去啊嚇。嗱，講少少呢一個方法，其實咧就叫 blanching， 我咧就成日都用嘅。最主要咧用嚟做蔬菜嘅。點解我哋要做一個 blanching 嘅動作咧？其實咧我哋可以煮啲蔬菜之餘，等佢咧嗰啲顏色，例如呢個西蘭花咧，可以 stay 喺一個翠綠色嘅狀態入邊。咁當然冰水呢一個環節係一定要噶啦嚇，因為咧係阻止佢喺入邊再煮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揾到啲雪藏蝦，同樣地係浸咗30分鐘鹽水啦嚇。咁然後咧剝晒殼啦，我哋咧就放落去啦。嗱，蝦咧我哋都知道好快熟啦，咁但係咧我哋都要煮得耐少少嘅。我咧就建議呢一個咧煮大概分零鐘到啦，分半鐘咧就係最安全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啲蝦咧 ready 咯噃，正。咁我哋咧同樣地放落呢一個冰水入邊。OK， 原理係一樣，都係阻住佢肉煮，亦都咧可以 keep 住佢爽口嘅。好啦，熄火咯噃。你可能會問我可唔可以烚咗啲蝦先啊？冇問題嘅。點解我唔烚呢？因為我唔想嗰啲水呢可能有啲蝦味喺度啊。咁於是乎呢，我就用清水呢烚咗呢一個西蘭花先。OK， 咁啊，我覺得好似安全啲嘅。然後呢先至烚蝦，咁就最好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可以搞個醬啦。好啦，搞個醬啦。嘣！呢個呢就係嗰個醬嘅材料啦。首先呢，要講一講個豆腐先。嗱，呢一個豆腐醬沙律呢，我哋一定要用日本嘅豆腐 ，OK， 包裝豆腐添啊。點解呢？最好係絹豆腐，即係軟豆腐啦。點解用呢一個日本包裝嘅豆腐呢？因為呢，日本包裝嗰啲豆腐呢，其實大部分都係可以生吃嘅。而我買呢一隻呢，當然都 OK 啦，我成日都食添啦嚇。OK， 咁呢一個豆腐呢，我哋一定要用日本呢一隻啦嚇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就開啦。通常呢2盒就夠啦。呢一個呢，旋即放喺雪櫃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揾一個兜啦。咁啊高身少少同埋大啲範圍嘅，因為呢，我哋一定要整爛佢㗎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開咗個豆腐啦。嗱，入邊有少少水分咧，我哋要倒走佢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而家倒咗啲水先。嗱，喺呢一度咧，我一定要同大家講啊嚇，再次重申，一定要用呢一個日本嚟嘅包裝豆腐，千祈唔好見到我呢一個題目豆腐醬沙律片都唔睇啊，唔知啊，成日跟住話喂，阿泰話可以做呢一個豆腐醬沙律喎，即刻去街市買啲軟豆腐啊，豆腐整爛佢嚟做先咁樣。咁啊，弊家伙啦，因為咧街市買嗰啲咧打咩 cannot 啊 ，OK， 千祈唔好，因為你食咗一定瀨嘢。於是乎咧，
我哋就用呢一個包裝豆腐啦。嗱，揦嘢嘅原因係因為你有滾啊，嗰啲唔係佢哋本身豆腐有事。即係你要煮嘅嗰啲豆腐都 OK 嘅。哇，大佬真係太多頭盔要戴啦，唔係一陣又得罪呢個得罪嗰個。Anyway， 你知我講咩啦？好，繼續咯噃。好啦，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揾一啲烤過嘅芝麻啦，跟住我哋就揾一啲木魚碎啦。堅魚碎唔係木魚碎，我講咩啊，大佬？真係定係木魚都係啱咧？定係我講錯咗咧？我唔知咯。嚟啦，跟住咧生抽，好啦，輕輕咧用個叉整碎咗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出動呢支棒啦，就係 handheld blender， 我哋要攪碎佢啦。好啦，搞掂。假如咧你屋企冇呢個 handheld blender， 唔緊要㗎，你可以咧用一個 blender 又好啦，又或者嗰啲 food processor 咧去做呢樣嘢都 OK 嘅。好啦，嗱，搞掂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攞翻，頭先烚咗嗰啲西蘭花出嚟啦，同埋蝦啦，好靚仔啦。咁咧，我哋筆啲落去先，已經太多西蘭花。唔係我都 OK 喎。嗱，最緊要擎一擎水先至放落去啊！哇，正啊！撈下佢啦。上碟食得啦！食嘢啦！正好，整嚿蝦，整嚿西蘭花。我咧仲烚咗一隻蛋啦，跟住有少少橄欖油，非常之健康嘅一個餐單。食啊！好好味。個醬汁啱啱好，非常之正。嗱，如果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放入一個玻璃嘅密實盒，然後咧放落雪櫃 ，OK？ 最好咧就一日之內好食咗佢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快捷又方便，又可以即時飽到肚嘅一個豆腐醬沙律，希望你都可以跟住嚟試下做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入埋呢個花先。